多名泛民議員批評中聯辦過去多次干預香港事務，又關注現屆政府點樣做到唔主動要求中聯辦協助箍票嘅承諾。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聂德权重申，政府會親力親為推動政策，而中聯辦聯繫社會各界人士係正常工作需要。佢亦都係按照咧係中央政府嚟去決定咧佢自己嗰個工作。咁所以佢其中一樣咧，係聯繫香港社會各界人士，增進內地同香港之間嘅交往。咁所以咧，佢係聯繫社會各界人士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正常嘅。過去呢十年，中聯辦嘅所謂嘅聯絡係極之唔正常，時時插手干預香港。就中聯辦曾經主動邀請過唔同嘅法定機構，包括市建局、房協、股資會同埋機管局，都獲得佢哋嘅主席接見，現場視察。他對著那幾位主席是這樣說的，我充分肯定你們的表現，讚賞你們的工作，這些是老闆對著員工才會說的說話。我想問政府，這些叫做干預還是叫做交流合作呢？香港一個多元化的社會，最重要都是我們能夠多聽不同的意見。我亦都相信包括我們立法會議員都是能夠可以獨立的來去作一個判斷。